係咁嘅。喺大概2個月之前，我哋出咗一個 post， 分享一下我第一次試戴同事一隻 Luminox 嘅感受。點知呢，有一大班觀眾不約而同咁樣話 Luminox 手錶嘅質量唔係幾好，好容易壞，而且錶帶好快就會老化，需要更換，完全配唔上軍錶呢一個嘅稱號。雖然呢個 post 唔係咁多人睇到，不過呢就成功咁樣引起咗品牌嘅注意。品牌方主動聯絡我哋，同我哋講話佢哋過去幾年出嘅手錶質量已經提升咗好多，希望逆時呢可以幫佢哋做一個 review。腦裏面即時有一個瘋狂嘅想法，就係希望可以做一系列嘅耐用度測試，試下一隻號稱軍錶嘅 Luminox 究竟有咩能耐。膽粗粗咁樣將呢個想法分享咗俾品牌方，估唔到佢哋諗都冇諗就應承咗，仲要二話不說寄咗3隻零售價接近9000蚊嘅 Master Carbon Seal 俾我哋用嚟拍攝。我哋見到個牌子咁有誠意，同時呢一個好可能係成個地區第一個手錶嘅耐用度測試，所以我哋都不敢怠慢，準備咗一系列可能係世界上最瘋狂、最大製作而且具有爆炸性嘅測試，試下呢隻所謂嘅軍錶究竟有幾咁犀利。歡迎再一次翻到嚟逆時 Allowers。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將進入第一個測試。第一個呢就係比較輕強少少嘅冰極測試。咁個測試呢就係模擬翻軍人有陣時需要去到一啲極端嘅天氣情況之下呢執行任務嘅。咁畫面裏面見到呢個冰塊呢，其實已經係冰格呢雪咗超過20個鐘啦。我哋而家呢即將呢就會打爛個冰塊，拎隻錶出嚟睇下隻錶仲識唔識得喐。好啦，咁我哋而家呢成功咁樣拎咗隻錶出嚟。雖然你見到有少少霧氣咁樣，但係你都見到嗰支秒針呢一路都喺度喐緊嘅，而行走上面呢都冇乜問題。隔咗幾分鐘之後呢，我哋呢就直情見到呢啲霧氣呢都會自己冇埋。所以呢一個 Luminox 呢係完全能夠順利通過咗第一個嘅冰極測試。完成咗冰極測試之後，而家呢，我哋即將進入第2個測試，呢一個呢，就係洗衣機測試。咁呢，做洗衣機測試呢，就可以測試到幾樣嘢嘅。第一，基本嘅防水能力；第二，就係基本嘅抗震以及呢抗刮嘅能力。我都幾有表達到件事嘅應該。坦白講呢個測試呢，我認為呢對隻錶應該就冇乜太大嘅影響嘅。原因係呢，曾幾何時我都將一隻 Casio 呢就唔記得喺褲袋裏面拎翻出嚟呢，就直接擺咗落洗衣機裏面洗埋。出到嚟呢都冇乜嘢。將隻 Luminox 呢喺洗衣機度拎翻出嚟呢，基本上喺外表就見唔到任何損傷啦，隻錶就行緊啦。而亦都見唔到有任何嘅入水情況嘅，好穩陣。OK， 完成咗2個測試之後呢，而家進入一個我哋呢開始有少少擔心嘅測試啦。呢個呢就係滾水測試啊。咁咧滾水測試呢，我哋就唔係就咁倒啲滾水落隻錶度，而係呢直接將隻錶呢擺落個煲水壺度，一齊煲到超過100度。然之後呢，再拎翻出嚟睇下隻錶會係點樣。哇！好多貨啊，頂唔頂順咧？頂住啊！哇！滾啦！哇！好味啊！哇！高潮啦！哇！直情係龍捲風啊！見到。哇！會唔會爆咧？驚啊！頂住！哇！錶面都好似有啲泡喎，究竟係點咧？哇！近啲，睇住，對翻焦先。哇！仲係喐到喎，冇問題喎。耶！好似冇事喎。哇！勁啊！滾啦！完晒，搞掂。好，我哋喺度攤佢分零鐘，跟住撈佢出嚟。鬼 tough 啊！
咁滾完咧，我哋見到隻錶咧都冇乜大礙嘅。咁但係而家攤凍咧，我哋就見到第一喺個面上面咧啲霧水咧就冇走到啦。另外咧喺個錶底咧，即係 movement 咧，你見到成隻錶都喐緊嘅。不過咧有少少好似水珠咁樣，咁可能咧隻錶就入咗水。咁再加上咧，我哋見到 Luminox 嘅條邊嘅位置咧係有少少溶咗啊！但係呢啲係絕不為過，因為頭先嗰個 test 咧係真係好 tough。我同 partner 咧望住，我哋都好驚會唔會爆添。但係 Luminox 而家咧隻錶仲喺度喐緊嘅。我哋啱啱咧完成咗3個室內嘅測試，見到 Luminox 表現依然強勁。嗱，而家我哋即將咧走出戶外，做幾個咧喺出面先做到嘅測試。咁第一個咧就係10米嘅 drop test， 我哋會喺大概10米嘅地方直接將隻 Luminox 拋落石屎地，睇下個後果又會係點樣。OK，咁而家我哋咧就會做一個超過10米嘅 drop test， 喺我手上面咧就係一隻 Luminox， 陪咗你一日。咁而家咧就會掉落去，睇下個效果係點。1、2、3。睇下先，應該就爆咗玻璃啦！終於有樣嘢係搞唔掂啦。Luminox 嘅10米石屎地 drop test， 咁咧頭先嗰個玻璃係飛咗出嚟嘅，不過咧而家擺翻落去完全冇問題。但係咧我哋同一時間見到咧隻錶係唔喐啦，不過都唔出奇，因為一隻100幾 gram 嘅手錶喺超過10米嘅地方撞落石屎地度。好啦，咁終於咧一隻 Luminox 咧頂唔順啦，咁但係咧都未去到今日嘅戲肉啊。咁而家我哋即將會做嘅咧就係一個10噸嘅泥頭車測試啊！嗱，本身咧我哋今朝咧就係做一個諗住3噸到嘅啫，咁但係碌過去咧係完全少少事都冇。咁加上咧我哋覺得咧嗰個節目效果唔係好夠，咁所以咧揾咗個好朋友阿 B 咧借咗一部10噸嘅貨車咧俾我哋去做呢個測試。咁究竟10噸嘅貨車一個碌過去嘅時間，隻錶會唔會成隻爆開咧？嗱，你哋估下難唔難？估難。來，就堵這個修嗎？沒事，沒問題的。過嚟少少先，他過來，先過嚟做依家先。嚟 OK， 可以全進。哇，幾好啊！哦，係師傅。咁犀利，台機咁碌過都得個手錶，攞得未啊？你睇下先。哇，真係唔難。哇，幾好啊！真係唔難啊！你拎嚟我睇下。係啊，嗰隻錶都好睇啊！好睇係嘛？幾錢都唔知賣幾錢。唔知賣幾錢？你睇下，真係啱啱碌過晒。哇！隻錶。哇，咁犀利！犀唔犀利啊？個花都冇花。係咯。個咩錶啊？10噸嘢壓過冇。美國軍錶。唔知佢冇真係碌過花，乜嘢都冇啊！嚇，你估下？嚇，俾你估下，好難估嗰啲，好難估，好難估啊！你拎起上手先啦，你嗱，你又睇下，係嘛？佢真係少少花都冇，真係冇。嗱，俾10噸貨車碌過嘅 Luminox 咧，佢真係有嚇到我啊！因為我自己喺度諗，無論佢 carbon 嘅殼又好，或者咧係佢嗰個藍寶石水晶面，我自己咧都認為好大機會咧會成個爆開，或者最少咧會裂開。咁啊，真係呢一度咧好唔簡單。咁完成埋10噸嘅貨車測試，就嚟到咗今日最後，亦都係我哋認為最刺激嘅耐用度測試。呢一個測試咧就係模仿翻軍人咧，經常要喺炮火嘅環境之下咧去執行任務。咁我哋咧就將成隻嘅 Luminox 連埋咧條膠帶放喺一串炮仗上面綁實佢。終極 Luminox 爆炸測試，睇下真係有幾 tough，因為軍標嚟到講都要真係頂得住子彈同埋煙火。
全冇問題。哇！完全冇事啊！完全冇事，好勁啊！真係帶住佢打仗都冇問題。啱啱隻錶經過好猛烈嘅爆炸咧，我哋用水沖過之後咧，好仔細咁樣檢查過，成隻錶係完全完好無缺，所有嘅位置都好 OK，佢真係可以去打仗嘅呢隻嘢。都真係唔容易，逆時咧，終於完成咗第一個手錶嘅耐用度測試。老實講咧，成個過程咧都真係充滿住好多驚喜。雖然中間咧真係玩爆咗一隻 Luminox， 但係同一時間我哋能夠睇到佢承受壓力同埋抗爆嘅能力咧，係遠咁樣超乎我哋能夠想像嘅。最值得講嘅咧就係手錶連埋個錶帶，即使經過10噸貨車壓過同埋炮仗嘅測試咧，成隻錶喺外表上面咧基本上係冇絲毫嘅損壞。呢一點咧絕對係令我印象深刻。我亦都咧好欣賞品牌方有咁嘅自信，俾我哋測試一隻咁貴嘅機械錶。如果觀眾咧對今集出現個 Luminox 有興趣嘅話，希望你能夠留言俾我哋，睇下嚟緊咧可唔可以為呢隻錶咧做翻一個正常嘅 review。如果觀眾想睇多啲呢類型嘅測試咧，希望你哋可以話俾我哋聽，究竟有啲咩牌子你想見到，亦都有啲乜嘢嘅測試咧，你係想我哋做嘅。多謝你哋一路嘅支持，我哋先會有咁精彩嘅第一次。中意呢段片，希望大家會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提你哋睇緊嘅係逆時 Always。